我係Shirley，係咁啲街坊咧叫我做小玉嘅。咁我喺慈悲香港咧係負責做外展嘅，外展探訪啲露宿者嘅。咁啊每一日咧都係會捐窿捐罅啦，去唔同嘅地方啦，去探嗰啲無家者、露宿者。咁目的咧就係想同佢哋建立關係啦，做朋友啦，派啲物資啦。咁探下佢哋，慰問下佢哋，究竟即係佢哋嘅譬如唔夠衫着啊，或者而家冬天好凍嘅時候就要俾被啊，俾衫佢啦。咁夏天咧亦都可能俾啲T 恤啊，咁啊攞啲嘢俾佢食啊咁樣。但係最主要咧就係想同佢哋做朋友啊。做咗朋友之後希望可以用大家個關係好啲之後咧，咁啊可以知道究竟。即係更加了解到佢需要係啲乜嘢咯。咁你哋又知道咩叫露宿者嗬？知啊嗬？有冇見過啊？有啊。通常喺邊度見啊？天橋底係啊，仲有冇啊？碼頭啊，係啊，係咪觀塘碼頭啊？哦，而家冇啦嚇。街邊係啊係啊，街邊啦、公園啦，其實原來麥當勞都有嘅，圖書館都有嘅。而家咁熱嘅天氣咧，晏晝通常我哋去晒圖書館，係麥當勞咯。咁麥當勞咧，原來夜晚黑咧係好多過呢度，翻去瞓覺嘅人多過呢度，係真係嘅，好恐怖嘅，係嗰啲經理話叫全院滿座。咁啊，亦都試過因為而家咧麥當勞咧好多時都唔再俾人哋瞓啦，好多咧有一啲咧係因為朝頭早有唔係個個都係木懶啊嗰啲嘅。有一啲咧朝頭早有返工嘅，咁啊基於佢哋可能係做散工啦，咁啊可能唔夠錢去租劏房啊，咁如果租床位咧2000幾蚊咧，但係張床位咧可能好多虱啊，咁啊變咗佢哋會落返街瞓咯。咁啊而家咁熱嘅天氣咧，好多人都塞喺麥當勞度瞓㗎啦。咁啊或者我分享下啦，係我平時即係去探訪嘅其中一個伯伯。咁佢喺油麻地，咁原來呢一間屋咧，呢個木櫃啊，就係佢嘅屋嚟嘅。咁啊嗰次我就走埋去認識咗佢啦，走埋去俾個麵包佢啦。佢初時好抗拒嘅，因為其實佢咧都唔同人講嘢嘅。咁我去咗同佢買個包啊，買啲嘢飲，想同佢建立翻一個關係。跟住之後咧，佢開始聽咗我哋講啦，跟住我哋就帶咗去老人院住。咁啊，佢嗰個木櫃咧，雖然係20幾年啦，佢以前咧就當個木櫃係個棺材嘅，佢諗住咧就喺嗰度過世嘅。咁啊好但係自從咧佢識咗我哋之後咧，咁我哋就開始勸咗佢啦，跟住就帶埋老人院住。咁啊，我覺得好感動，好感動。原來我哋咧願意行出嗰步，願意去接納佢，同佢做咗朋友之後咧，佢放低晒，即係做翻個正常人啊！佢以前佢冇晒啲親人，冇晒朋友，係啦。咁跟住佢就而家咧，自己會去茶餐廳啊，自己喺老人院出入啊，咁我覺得好開心，係啦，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感動嘅故仔，係啊。你以前做咩工作？我其實咧疫情之前咧係做咗好多年嘅，做化妝，係專係幫啲明星化妝嘅。係做拍電影啦、拍廣告啦，跟啲明星入 TVB 啦、入 ViuTV 啦，同埋飛嚟飛去好多唔同國家咧去拍嘢嘅。好大分別喎！好大分別係。所以我想問你，以前你陪明星去美國、英國，而家你陪露宿者去麥當勞，點解咧？疫情嘅時候我就睇新聞咧，我見到原來咧有一啲露宿者咧係喺麥當勞入邊做飯嘅。當時我先覺得，我從來冇諗過，原來麥當勞有露宿者喎，因為好似另外一個空間咁樣，我完全係唔知道啊。跟住我就好想走出去睇下究竟佢哋發生咩事。再加上疫情咧，即係化妝嘅工作少啊，就多咗好多時間。跟住我就落社區去接觸呢啲。一去咧就足就做咗咁耐咯。嗰陣時係因為我越接觸得多咧，就越覺得我睇到人生好多另外嘅一邊。原來我平時見到嗰啲好華麗啊，你又讚我，我又讚你啊，跟住但係佢哋背後可能有講好多唔同嘅嘢啊。
又為咗埋堆啊，即係做咗好多嘢，我會覺得呢個係好假嘅世界。跟住我接觸翻露宿者之後咧，我反而覺得原來我哋由細到大去咁，即係通常阿媽就話嗱，你唔讀書啦，唔讀書啊就會瞓街啊，其實唔係咯。佢哋可能係因為金融風暴啦，又可能因為屋企問題啦，咁啊有好多原因令到佢去落翻街，而佢落街嘅過程之中，可能經歷咗好多嘢，而係你想唔到嘅。有啲係可能好富有，突然間一夜冇晒錢。我喺貧窮人身上學到好多嘢，好多人生嘅道理，好多我哋要珍惜，包括我哋時間唔多，我哋要去行出去。